大家好啊！今次我哋帶咗屋企人嚟怡保食大餐，一次過試2間叫菜食飯嘅中餐廳，有40年老字號嘅布仙民眾，仲有一間好鬼死有風格嘅鬼式，邊間更加適合我哋一家大細嘅口味呢？ Let's go！ 要食布仙民眾海鮮酒家係好多怡保人都好熟悉嘅粵菜老字號啊！布仙民眾咧係40幾年前喺布仙小鎮開始㗎。你睇下呢間酒樓幾寬敞，人山人海啊！呢度係怡保人辦婚宴啊、生日啊或者大爺子聚餐嘅首選。聽講上菜快，份量非常之有誠意。最適合大家庭聚會㗎啦！要嚟呢間排隊名店，記得訂位喎。芋頭扣肉，感覺上一兜就搞唔掂咗啦。大家唔好客氣啊，食多啲蓮藕芋頭扣肉。啊，食肥肉啊今日！你食咗隻好肥嘅芋頭扣肉啊！哎呀，真啊！都好食啊，好味。芋頭咧整到好食，啲扣肉都好呢個食。真係有古早味啊！我哋嘅食家咧，喺瘦肉嗰度有啲我講啲咩好食啊？古好食，你整嘅話，我邊好食？好香下個菜，青龍菜、芽菜係都幾香聞到喎。好香啊！邊咩菜好食啊？個古龍菜咯，夠味啊！簡簡單單，唔使好特別，都好食。夠味哦。呢個係上湯豆腐，哇！上湯家鄉豆腐。哦，山水豆腐豬啊！得，你嘅汁湯，湯上湯。汁湯，湯，你嘅汁湯。滑唔滑啊？滑滑豆腐爽口豬肉，嗯，個豬肉啊，好似有啲似魚滑咁啊！可能係豬肉侵魚肉。參魚啊，啱好玩。呢個係蘆筍鴛鴦實凍啊！特別啲嘅菜式，呢個係蘆筍炒鴛鴦油啊！鴛鴦即係有乾有濕嘅，正唔正啊？呢個菜呢啲咪叫做特別啲咯，特別美食啲。有唔同嘅魷魚，咁乾嘅魷魚好食啊，定係新鮮魷魚好食啊？好味，好鮮嘅冇好食。嗯，乾到好味，冇硬。哇！呢個魷魚絲哦，好香啊！跟住呢個係生魷魚，嗯，爽口。蘆筍，仲有個腰豆，嗯，好正啊！好香嘅嗰種腰豆喎，有好多唔同嘅口感喺入邊啊！個蘆筍又脆脆，腰豆又脆脆，仲有呢個乾魷魚好香，呢個控波係幾好食嘅啫。羊仔骨你睇嘅樣啊，好似炸豬肉咁喎。係咯，咩味啊？南乳味啊？佢就第一羊仔骨啫啦。咩味啊？真係南乳味喎！係啊，你唔同我講，我真係諗住豬肉添啊！哎呀，我哋真係幾似下喎。真係喎，口感味道全部都好似豬肉啊！我食唔出一啲羊味。定係佢攞錯咗？你食到羊味冇？冇樣味。 OK 啦，我就當你係南乳炸豬肉。比較多份。可能你嘅肉鬆軟啲啊！通常你諗住羊肉嘅時候會好硬啊，或者好酥，全部喎鬆軟到好似豬肉咁，不過鹹咗啲啦，不過味道豐富啊！乾煎蝦，梗係要食個蝦頭啦。睇下有少少蝦膏啊。係嗯，啜蝦頭爽唔爽啊？爽。呢個係乾煎明蝦，
係啊，好大隻啊個蝦，好香啊！我中意佢嘅汁啊，佢嘅汁啊，好夠味啊！個蝦又新鮮冇，新鮮啦，會熟過龍冇，熟啲啦，熟咗少少啦，係咯。少少咁咯。我都唔明啊，做咩咁多人煮蝦，成日都煮得熟過龍？煎唔夠熟啊，都霉啦。哦，所以驚佢唔夠熟，所以要煮熟啲。所以咧，佢呢個咧係一個好食嘅蝦，即係佢嘅汁好食，佢嘅蝦都好食，唔怪咁多人推薦啦。生麵長壽麵， OK 啊，其實幾好食啊！我諗住好普通添，食蝦其實幾好味啊！好香。感覺上有啲似雲吞麵。係雲吞麵嚟嘅，佢係生麵。我哋屙咗長壽麵，跟住去煮生麵。佢話佢汁唔錯，比我想象中好食。佢真好特別，原來呢個生麵好食冇？食得好過癮。你最中意邊樣菜啊？邊樣餸啊？咁啊，全部餸都好食啊！咁啊，個青龍菜好好味啊，好夠味啊！個蝦都好新鮮啊！你咧，你最中意邊隻？其實我想講長壽麵。係啊，你竟然最中意食麵啊！到最後，啊，長壽麵啦，有驚喜啊，比較係咯，真係好食啊！佢嘅汁係醬心，就係個麵和雲地好食。第二樣嘢有驚喜，可能個羊仔骨話，定係啲肉你整得好 tender 好食，不過可惜鹹咗啲。其實呢個山水豆腐啊，簡單得嚟都幾好食啊！上湯加香豆腐，跟住佢話佢嘅上湯都好飲啊，係咪？你好中意飲佢嘅上湯，誒清咗咯上湯。係咯，我咧就覺得嗰個蘆筍炒魷。蘆筍炒魷魚，我中意食嗰隻喎，佢好夠味，好豐富啊，好多唔同嘅層次嘅味道同埋佢嘅料啊喺嗰度，所以好好食。乾煎蝦我都中意。邊樣嘢你最中意食？羊羊啊？羊哦，咁你唔係揀雲吞麵啊？好，你最中意食邊隻？羊啊？你都係揀羊啊？仲有咧？仲有邊隻冇啊？所以羊咧有3票，總共咧我哋食咗450，都唔會貴啊嗬。OK 啊，各位老細滿意啊！老細滿唔滿意啊？我唔係老細，壽星唔係老細咩係？啊，好似酒吧咁樣嘅門口啊！妙笑唔？而家我哋去呢個博物館做咩啊？食好嘢啦！博物館食嘢。出邊咧係50年代電影院嘅風格，室內咧就好似一間英倫風嘅私人俱樂部同埋博物館。好似呢個係百年嘅古堡。其實咧，呢度係一間中餐廳嚟㗎。鬼式茶餐廳。佢叫茶餐廳啊？係咯，鬼。係咪好鬼馬咧？呢度曾經係連續多年蟬聯 Tatler Asia 嘅最佳餐廳推薦。試下嘅叉燒先，你睇下，呢度最出名就係嘅叉燒，拖地叉燒，滑溜溜，可能有啲似玻璃叉燒唔怪我睇，你睇佢透明咁喎。兩魚喺度，咩意思啊？好食啊個叉燒，佢就係嗰種有好多嗰個 glaze 蜜汁，蜜汁甜嘅叉燒，跟住燒到香香，跟住嗰個肥豬肉一咬落去嘅嗰種咯，香同埋有個肥瘦參半，但係你食落去你唔會覺得好油膩啊。你食到你唔覺得佢為肥，你覺得係好好食。你中意嘅叉燒冇啊？中意，好似肥嘅你都唔覺得係肥，你覺得係楊貴妃啊？又係哇！
又對邊人哋覺得係肥嘛？人哋覺得係靚。係正。呢個就係爆燒肉，呢個係燒肉炒咗上嚟嘅。佢炒到好鬆脆，好香，唔會炒到乾蒸蒸。係喎，你聽頭先十聲啊，佢個皮真係脆脆喎。你炒到好好食，呢個肥啲。我覺得佢肥瘦參半幾勻循下，其實跟住佢真係唔會乾咯。多謝啊！由此證明咗酒吧嘅叉燒燒肉係最好食。咁你係咪應該嗌杯啤酒咯？趁去啊！你揸車就咁翻屋企啊！粉絲蝦粉絲味道唔錯，冇好濃郁嘅味道。咁似唔似泰國嘅粉絲蝦？唔似。佢粉絲係煮得唔錯，個粉絲好食，但係佢嘅味道冇好吸引啊。都係爭咗啲味咯。隻粉絲 OK 啦，唔會話咩好腍咯，啱啱好又唔會話好硬嗰隻。個粉絲嘅口感係 OK 嘅，因為有時我哋食粉絲係會黐誒炒到唔夠香，啊。蒜頭啊、蒜蓉粉絲啊咁就香啲。誒金銀蒜蓉啊，OK 嘅。誒試下蝦先，呢個係明蝦，八隻蝦呢個粉絲蝦都好。我覺得嗰個蝦幾鮮甜啊，然後嗰個肉都幾爽口嚇。因為我哋唔係揀最大隻嘅蝦，我哋係揀一個偏細嘅蝦，不過我覺得好食咯。我覺得個蝦係過熟咗啲，但係唔會硬我覺得。過熟咗少少啦，咁有蝦味咯，有蝦嘅鮮味。唔係好焗。我覺得 OK 啦，鮮味 OK，口感 OK，不過可能冇索到咁多汁，呢煲嘢佢都個味道唔夠強烈。呢個涼嘅北菇菜，其實北菇菜係加埋咩 Happy 蝦 ，Happy 蝦即係咩意思啊？蝦米仔啊？佢話蝦皮乜嘢啊？皮誒蝦味嗰類啦，蝦皮好似有殼嗰隻蝦皮仔油脆鹹鹹地，呢個係好似泰式咁啊！係都係話加泰式煮。其實個蝦有少少泰式咁嘅感覺。呢個係一個開胃菜咯，因為個北菇好食、脆口、有調味、酸辣，泰式酸辣北菇誒再加上個脆脆，蝦皮， ，Happy 蝦。好開胃啊！因為食咗咁多油膩嘅嘢啊，食呢個就大油膩啊，我哋配到都幾啱。好醒神。整體上嚟講係幾好食嘅，幾嘢味，而且佢嘅麵咧係稍微硬身少少，有啲咬勁嘅嗰種麵，而且佢嘅味道啊，佢嘅汁啊，我覺得好食，我覺得係夠味。都好過一般個福建麵咯，都有啲水準。竟然喺呢一街都嗌大撈麵，係有水準嘅喎。你有冇覺得大碌麵啊、燒肉同埋叉燒啊，都係酒吧中意 serve 嘅 dishes 嚟？總共係171溝7。未達到我要求嘅頂點。你要求嘅頂點喺邊度啊？我要求嘅頂點而家揾唔到，我記憶中嘅頂咁點你嘅記憶中嘅頂點啦，係10年前啦，定20年前啊，定50年前啊應該係60年前啦。 ？60年前嘅頂點啊，陰公咯。 60年前應該唔係你自己煮㗎啦。但係太多嘅，不存在咯，所以達唔到啊。咁個頂點有咩特徵啊？又有左口耳啦，而家冇啦。又有豬潤啦，有大馬幼魚片啦。即係料又正，跟住佢嘅汁又正啊！係啦，最緊要嗰個靚上湯啦。
上湯嚟炒啊！係啦，下年煨咗佢，我都整嗰啲大地魚粉啊，誒唔係整到好似粉咁啊，整到有啲肉啊咁啊嘛，有啲人燜下，哇好正嘅！你冇咗嗰個都達唔到㗎啦，達唔到個要求。係嘅上湯啊，好緊要啊！菜啊，包菜啊，要擠包菜。廣東嘅頂級見面嘅滷味。而家揾唔到啦。長壽麵，祝你福如東海，壽比南山。晚晚食飯食到10點。咁樣好似好唔健康喎。80歲大壽啦80年之中，呢個生日就最開心啦！即係明年仲開心啦，咁講。一年比一年開心。 Happy birthday To you。